車先，你應該又話揸快買個 GTI。你咁想去買 GTI 可以揸慢啲㗎嘛？你要 GTI 個款。買 GTI 就唔會揸得慢啦，你都傻嘅。你要個買 GTI 揸慢個鬼啊！我要個款啫，我唔係要快啊。入你改嘅啫。直行係咪啊？個咩咧？Atashi wa stupid desu. Always confuse my honey. 你左邊啊你？佢有想出。打燈。一講標準打燈。隔離有車啊！呢個唔係。喺呢度，好舊啊！打下呢邊。不過呢條 link 係咪都可以轉㗎？得。字好大喎，奇怪喎。呢條一定要轉右嘅咩？定係左邊都得㗎？我幫你撳下。唔可以轉左㗎。一定要轉呢邊。算啦，呢堆人啱入啊啱啊！我新城市。哋呢邊好過逼過隔離啊。嗰邊入新城市。係啦，我哋都係入新城市，不過唔係咁呢個。入呢期嘛，呢期唔近。你今日買一次紙啦？要出咗。有啊，你唔係剪頭髮咩？唔好話翻去，你自己剪㗎。L C 失 hand 啊你！啊，架車後面有權，用住先。幾好睇啊！乾淨啲咯，你唔剪頭髮嗰陣好唔乾淨。今日你冇機會識事啦，哈哈！咦？點解啲人懟晒嗰度嘅？有機會喎。今日哎呀，今日好多人啊，新城市。Mother's Day 啊？咦？未到啊？你唔係要 keep 咗咩？唔係嘛？你唔識路嘅？我真係唔識路。咁個入口係邊啫？我都唔明。嚇？都唔係喺我個左手邊嘅咩？唉，救命！你真係唔怪得我叫你行嗰度啦。哇！好多人啊，爆棚啊嗰一度。係啊，頂！太好食啦嗰一度。我唔食。嚇？好耐唔食，我都唔好記得點味。總之食到你飽飽又唔肥嗰種咯，卡路里好低。500蚊先至有 free park 喎，咁又都唔知攞唔攞到啲咁嘅飛俾我。唔識事啊！哎呀，冇為咗少少錢啦，算啦。我而家咪排呢度咯。如果唔係費事泊低架車，唔通你走上去咩？我哋都可以行一陣啊，好冇？哦，今晚有咩睇喎？有嗰個又睇打打死鹹唔係我打打真係我唔中意你啦，你變咗鹹濕佬。唔係打打嗰個好笑嗰個叫咩啊 ？Johnson 啊。有冇錄啊？冇啊。咩 Johnson 啊？嗰個李思捷係嘛？唔識佢。我嗰套啊。係啊。切！我嗰日夜晚已經喺網度睇翻啦。今晚又有喎。你可以上網睇翻，有幾好笑啊！做咩？成日睇打打。點唔睇打打㗎？好聽啊！頭先第一首唔好聽咩？我唔知喎，我點知中我飛翻去嗰首㗎嘛？好似。哦，因為今日 Mother's Day 前一晚啊。哦，唔該咁多人啦。啲人個個都等入去，排到邊度啫？邊度入口啊？嗰度咯，2個咯，見到佢寫住出入緊。哦。
度度都係咁啦。禁飛定白鴿咩？錯，今日22蚊一個鐘啊，唔係18蚊啊。幾時我又見到22蚊我知。隔離18咯。大家都係新鴻基啊，真係 Wilson 都係新鴻基，呢邊特別貴啲。不過呢邊可能有 free parking。即係有車上嚟你就有機啊！成堆車上咗嚟啦，唔俾我入。你咁早今日 Skype 咗咩？我聽日唔得閒。係咩？點解？聽日咪去買嘢要咩？哦，買嘢冇咁早喎。幾點要上阿媽嗰度？佢好似阿媽話想打麻雀。打麻雀哇！我又喺度唔見咗個牌喎。做咩？唔知喎。有人撥。有啲撥嚟嘅。撥我嘅應該。阿媽想用打麻雀試下女婿啲牌品啊，好似睇戲咁。你嘅牌品就係我佢試我唔識打牌嘅。輸晒我啲買餸錢。輸嘅試到，我試唔到。輸嘅識打。阿媽要乜你打乜就係啱啦。冇所謂。高層低層。高定低啊？唔知點解咁多車位都唔俾人？有位咩？上次我哋好似拍高層啊，咁點行翻出去啊？我一行出去就係，哦係，咦人走啊 ！Lucky you！ 你估佢走定行啊？有5個。邊度啊？有5個位喎。嗰邊啊嘛，嗰邊近 lift 嗰度，轉左右，見到，再轉啦。哎呀，我俾人打咗。呢度有個喎。哦係，得。冇攞電話啦。我頭先明明見到有個位㗎 ，shit！有啊。呢度啊，不過難拍喎。難乜問題？我拍到。有個 BB 添啊，小心啊！有個初生 baby 喺度，唔好整到人哋。啊，見到。幾鬼明啊！會啊，會曬會睇啦。佢早啲走啊，就唔使拍呢個。拍咗。